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唔使返學咩？唔使。大抗。差啲大漏咗樣好重要嘅嘢。冇佢嘅話，晏晝我應該唔使生存。我出門口啊！One eternity later， 經歷咗半個鐘，終於入咗去。我要搭火車，好多人喺嗰度。你走都走坐完，而家去玩小熊維尼啊！哇，係舒服。包車得我一個，睇下張核突相先。Oh my god！我見到啦，哇好，太陽西啊，我唔會落嘅。最後係決定玩轉杯。好暈啊！我今日俾自己嘅任務就係嘗試玩晒平時冇乜點玩過嘅嘢，要等啊，仲未開，要等啊！我以為已經開咗，好耐冇玩過你呢嚿嘢啦。第
第一批，今日第一批，我決定要再玩多次。2,000 years later. 而家玩呢個迷你莊園。而家係玩埋灰熊山谷，跟住睇下 Space Mountain 嗰邊多唔多人？如果多人嘅話就走。頭先有同陌生人坐，我唔想同陌生人坐，唔該。頂多。之前唔係咁噶，之前好勁嘅。What the heck? What the heck? 咁今日玩咗 Winnie the Pooh、U 型、跳降傘、迷你莊園、灰熊山谷、禮盒。跟住我而家要由迪士尼碼頭行過去探險家酒店。到啦，點解我要入去涼一涼冷氣先 A few minutes later. 而家食完嘢，真係要去拍嘢啦，唔係嘅話就4點都未返屋企。 12 seconds later.拍完啦，但係唔好話想跳3隻舞，點知就係搞掂咗1隻，其他2隻搞唔掂，因為跳得太衰啦。而家2點幾，仲有時間，所以我會入去玩少少嘢先，再走。我又入返去啦，跟住而家啲人好似又變多咗。走人，唔排，唔想排隊，但係嚟咗玩呢個森林河流之旅，其實排得仲耐啦。歡迎大家嚟到世界聞名嘅森林河流之旅。船長有啲太醫啊，都得好嘅，起碼好過直屎咁樣，似我咁。今日都玩夠啊，而家準備走啊。
頭先醒起呢一度只係九龍站，而家要行去高鐵站。 Many months later. 終於到啦！要游水，然後等阿 Sir 我游完水之後再錄啦，因為游緊嘅時候係唔可以錄影嘅。3:28 a.m. 游完水啦，終於好攰啊，好痛啊隻腳。我張床啊！呢條片就咁多啦，記得 CLSS。